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分享呢期係睇緊啲咩書啊嗰樣嘢。咁書有繼續睇嘅，不過未有時間去錄音。咁今日就揾到少少時間就同大家 share 一下。今日想 share 下就係一本書叫做《Smarter Than You Think》啦，就係 by Clive Thompson 嘅。咁書名都講到啦，咁其實佢係講緊分享緊其實一啲科技啊 technology 嘅嘢啊，其實對於我哋日常嚟講係好方便啊，幫到我哋讀書又好，做嘢方面亦都好，喺個 productivity 上可以快啲啊，或者大家揾資料嘅時候可以方便啲，或者喺日常嘅娛樂方面亦都可以揾到多少少嘅娛樂新聞啊、資訊啊咁樣嘅。咁到底係咪對我哋係一個好嘅一個 implementation 咧，定係一個唔好嘅 implementation 咧？咁啊，Clive 其實都係share 佢嘅 point of view，就係其實 technology 有好，亦都有唔好。咁好嘅方面就啱啱講咗啦，就係對於我哋工作上邊係幫到好多，或者而家嘅小朋友可能讀緊書嘅，亦都方便好多啦。我諗大家都小朋友亦都經歷過一段時間，可能係要去圖書館啊，去揾一啲資料啊，未必話真係喺個撳一個掣上網就揾到呢啲資料嘅。咁當時其實你要揾一啲做功課嘅資料，其實亦都好嘥時間啊，因為你要可能搭車啊去圖書館啊，或者去親身去揾一啲資料翻嚟，咁再整合呢一啲資料，跟住先可能寫啊或者畫啊嗰樣嘢。咁互聯網就可以令到我哋減省咗呢個模式啦。你撳一個掣去 Google Search 就有一啲資料。咁但係到底呢啲資料可唔可靠咧？咁呢一個係我哋要問自己嘅一個 information。咁當然而家嘅資料其實好豐富啊，五花八門啊，唔同地方都有佢哋嘅唔同資料啦。譬如話Wikipedia，究竟嗰啲資料係咪準確啊？定係可能有人入去 update 咗少少資料，咁跟住有啲嘢係改變咗，對於我哋嚟講係可能唔係我哋常見嘅嗰個正確理解咁樣。咁呢個係有一點我哋需要諗下啦。咁另外一樣嘢，對於我自己嚟講，喺工作方面，誒、呢個科技嘅嘢其實係一定係有幫助嘅，即係無論係講緊而家最新嘅 AI 啊，或者係ChatGPT 啊呢一啲。咁當然我哋最理想咧就係將我哋唔想做嘅嘢，就係叫機器幫我哋做，譬如話一啲面對人嘅一啲生活課題啊，譬如話誒有啲位可能要俾人鬧嗰啲咧，咁嗰啲我覺得如果揾一個 AI 去做咧，咁當然係合適不過，因為佢唔會發蚊憎，佢唔會唔開心，佢只不過係隨機咁樣去答你哋啲問題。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可能我哋喺日常做嘢方面可能成日都會去到一個位，就係要翻譯啦，翻譯英文、中文又好啦。咁你會遇到個問題就係究竟嗰啲句子啊，嗰啲係咪適合於當地用？即係譬如話唔同地區嘅中文，可能佢哋嗰個形容詞可能有少少唔同。咁Google Translate 咧，我之前自己用過咧，就唔係 100% 嘅，即係最好嘅係揀揾個俾錢就係叫個翻譯去做啦。咁呢啲係比較攞到佢自己最想要嘅一個result 啦。咁但係如果去到冇人幫你啊、冇 budget 啊、冇錢呢啲地方嘅時候咧，叫 ChatGPT 幫你去review 一下或者 edit 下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即係我自己 prefer 係自己寫咗個初稿啦，或者一啲 bullet points 啦，咁就叫 ChatGPT 幫我過一過。原因係點解咧？就係可能喺做嘢嘅時候啦，無論係觀點與角度又好，點樣都好啦。咁亦都有啲情況可能有個幫你睇嘅同事，可能佢覺得你哋寫得唔啱啊，咁樣嗰樣嘢。咁呢啲係一啲觀點與角度嘅問題。咁我就大家唔係好想用任何嘢去拗啊，或者去請示人哋去幫你睇嘅時候，你覺得
其實人哋都可能係玩緊你嘅嗰樣嘢，咁佢用 ChatGPT 就冇咁尷尬，或者少咗個重要解釋啊，或者俾面人啊，或者去求人哋去幫你review 啦咁樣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ChatGPT 喺啲方面咧係好嘅。尤其是而家每間公司都喺度 cut 緊 budget 㗎啦，咁到底其實大家可以點樣做每件嘢出嚟嘅時候咧，就即係可以去outsource 俾呢啲程式去做。咁我諗會比較得心應手啊，或者可以睇到個 full picture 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我哋面對一啲 emotion 嘅問題，我哋自己會覺得好掹憎一嗰樣嘢。咁如果 AI 係可以取代到呢一樣嘢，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嘅。咁但係調翻轉就係一啲唔好嘅角度，就係可能我哋會過分依賴啦。其實我哋而家呢一代都係嘅。我哋應該喺計數方面咧，亦都係會攞個電話出嚟計。instead of 係用心算啊，或者去諗究竟條數係幾多啊嗰樣嘢。咁所以呢一樣嘅嘢，我諗我哋要正視下，究竟我哋要點樣去訓練下一代啊咁樣，或者我哋唔想 outsource 太多嘢，有少少嘢自己 pick up 翻，就係唔係嘅話，個腦可能會冇咁flexible，因為平時都冇諗太多嘢，咁樣逐漸就係唔識計數啊，唔識去諗唔同嘅問題、刁鑽嘅問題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唔好嘅方面啦。咁另外一樣嘢可能就係我哋如果去遇到一啲難題嘅時候，我哋淨係去 Google 咁。啱啱都提過，其實有一啲 Google 出嚟嘅 search，有可能係有一啲唔同嘅團體係想你睇到，即係話我係令到呢一批觀眾都係睇 A 而睇唔到 B 嘅，咁令到我哋個思想啊，或者喺個社會上面嘅思想可能有啲單方面。咁我諗大家都可能有睇新聞，就係好耐之前美國可能投票咁。究竟啲投票佢哋係用互聯網去 manipulate 啲觀眾啊，無論係面書啊、Twitter 呢啲去manipulate 嘅，究竟你應該係去vote 邊一個？咁呢啲都有一啲頭條新聞走出嚟㗎啦。咁所以可想而知，其實互聯網其實係好方便，有好多資訊。咁但係佢都會可能隨住有 AI 啊、ChatGPT 呢樣嘢，佢可能令到你單方面睇一件事，而唔係好似以前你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去睇，或者你以前 search 嘅時候，可能係多少少唔同嘅 perspective 啊、唔同嘅 viewpoint 嘅。咁而家可能有啲單一嘅。咁隨住可能有多少少嘅 regulation 啦，喺嗰個 Google 啊或者 Facebook 入邊，佢可能壟斷咗某一啲嘢，而令到你淨係睇到單方面嘅資訊咯咁樣。咁呢個係我少少今日嘅分享啦，亦都係想帶動俾大家聽，就係話誒。科技係可以係好，亦都可以係唔好嘅。可能大家亦都睇過啲電影啊，都應該講過呢個課題㗎啦。咁所以我諗大家要小心咁利用呢一樣科技啊 technology 呢樣嘢，而從而第一樣嘢唔好過分於沉迷啊，過分 rely on 呢樣嘢，而去迷失咗自己基本嘅能力。呢樣嘢係我會每日去提自己去做㗎啦。咁當然，我都有機不離手嘅時候嘅，即係可能連去洗手間我都要攞住部電話嘅。咁我希望可以做到需要日日睇住個電話，或者每分每秒啦。咁亦都可以超啲啦，或者去到一個模式係可以唔使成日睇住個電話睇下邊個揾你咁樣嘅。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模式啦。咁當然我明白好難，因為無論係屋企人揾你啊，或者係客戶啊，或者朋友，咁但係我覺得我哋都需要一個獨處嘅時間，冇咁多唔同嘅嘢去影響到你，或者可以靜靜地去諗一啲嘢咯。我諗而家因為資訊太發達嘅時候，我諗有啲位係大家都可能靜唔到落嚟。咁希望大家可以隨住今日嘅分享去揾到大家嘅答案。咁我今日